上一條片就介紹咗城市大學嘅西餐廳，今次介紹嘅就係城大嘅中餐廳啦。中餐廳係喺西餐廳嘅下一層8樓嗰度嚟嘅，大家可以睇下西餐廳嗰條片就會知道點樣行去噶啦。今次嘅影片我係會拍攝晚餐同埋中午飲茶嘅情況嘅。另外提提大家，城市大學唔係對外開放噶，校友可以 download CityU Mobile 登記校友資料，取得 QR code 就可以入去城大裏邊。校友亦都可以帶唔超過20個訪客到城市大學裏邊嘅。行到中餐廳裏邊係一個好長嘅走廊嘅。今日係星期六，見到人都唔算好多，我哋 walk in 入去1點零鐘都唔使等位。我哋坐低數 QR code，發覺呢度嘅點心都幾多類型揀，而且價錢都唔貴嘅，仲係唔收加一嘅。我哋嗌咗4樣點心，分別係鳳爪、腐皮卷、馬蹄糕同埋燒賣嘅。鳳爪嘅醬汁都唔錯，啲鳳爪都唔會一劈劈，而且啲花生都幾好食。腐皮卷都煎得幾香，而且冇燶嘅，見到裏邊都好多蝦肉嘅。4樣點心當中，我最中意就係馬蹄糕。馬蹄糕煎得金黃色，同埋有少少燶邊，食落去好香口，而且啲馬蹄都好足料。呢個燒賣就比較普通一啲，味道就一般，埋單係103蚊，都相當之抵食。其實見到裏邊 menu 都仲有好多其他嘢食，但係因為我哋得2個人，所以唔能夠每一樣都試晒，或者下一次再試下啦。飲完茶，我哋就睇一個晚餐，4月之內有呢啲咁精選嘅。我哋6個人就嗌咗個6人餐，個套餐係580蚊，可以揀一個湯、一個家禽、1碟海鮮，同埋可以揀3碟小菜嘅。我哋另外仲點咗2樣餸同埋1個羹。首先嚟到個淮山杞子原肉螺頭燉豬肉湯。味道都唔錯，而且都幾多料，都食唔出味精，似乎真係足料燉湯嚟嘅。呢一個係雞蓉粟米羹，粟米嘅濃度適中，唔會太過粉。呢個係麥味柚子骨，柚子骨嘅份量就唔算大碟，味道一般，我就嫌佢啲柚子唔夠多，味道依然尚可啦。呢一個係燒鴨嚟嘅例牌，味道一般啦。感覺上呢隻鴨就好似比較瘦一啲，味道都係尚可。跟住就係碧綠彩椒龍躉球，呢碟都幾夠火候，但係份量就比較少。另外就見到金銀蛋時蔬啦，仲有一個滷水拼盤，味道全部都 OK 嘅。而呢個西檸煎嫩雞係我成晚最欣賞嘅菜式，見到個賣相都唔錯，食落去酸酸甜甜，而且啲雞都真係幾嫩下。呢個脆皮炸子雞就全晚最貴嘅餸，要288。呢隻雞燒得好香，而且嗰啲肉都唔蟹口嘅，食落去亦都係冇雪味嘅，相當之唔錯。不過價錢就貴咗啲。最後我哋嗌咗燉奶同埋芒果布甸，我就覺得個燉奶麻麻地啦。我哋嗌咗7個餸2個湯，埋單係1352，我哋6個人，即係人均消費225蚊，我覺得都相當之抵食，而且係冇加一嘅添。總括而言，今次嘅晚餐比較出色嘅就係西檸雞同埋吊燒雞嘅。其他嘅菜式都係一般發揮，唔係太差，冇乜中伏嘅。以今嘅價錢嚟講，我覺得都相當之優惠嘅。食飽最後去洗手間嘅時候，就發覺城大嗰個廁所嘅標誌，男同女都差唔多嘅。我起初以為2個都係類似嚟，我出去問職員，先至搞清楚右邊嗰個係男廁嚟嘅。後來我問返同台食飯嘅朋友，原來佢哋都有呢個廁所選擇困難症。最後請大家支持下呢個頻道 ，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，多謝大家，我哋下次再見。